最後一個概念好簡單嘅啦，我哋而家講完評估啦，係咪？好俾你留喺呢間房啦。而家佢話我哋有 treatment 俾你啦，例如即係有咩好咧？譬如話我當抑鬱或者有焦慮嘅問題，我覺得你合我呢間房嘅嗰條界可以，我哋有嘢 offer 俾你啦。呢個概念大家又要知啦，又係你將來自己揾資料嘅。CAMS 咧，繼頭先 Step Care Model 之外，第二樣嘢我哋係做 evidence-based treatment 嘅。evidence-based treatment 其實同香港醫管局係一樣，我都話香港其實同英國嘅制度係基本上係一樣嘅。evidence-based treatment 咧係咩咧？就即係講有好多研究已經做過，有臨床實證係話你而家呢個 treatment 係有效嘅，無論係 medical 或者 psychological 都係㗎。咁大家點知咧？得閒就撳入呢個啦。我哋成日都係 NICE guideline。啲人如果你呢度聽過啲醫生講，就知 NICE guideline 就係呢個英國嘅 national guideline。你撳入去呢條 link，你就會睇到晒所有，無論係 mental health 或者 physical health 都有㗎。所以咧，我好鼓勵啲家長咧，有時去無論揾服務或者覺得好惆悵，唔知做咩嗰陣，撳入去睇下，其實究竟應該有啲乜嘢係原來喺臨床實證上係建議有效，而係即係 NHS 係俾到我嘅。咁你撳入去睇完，你都知，咪大概有個印象應該做啲乜咯。咁 evidence-based treatment 簡單嚟講就係有啲人話我要嚟做催眠咁樣咧，咁可能佢抑鬱嘅，咁我就會話俾你聽，我哋就會話根據 national guideline 咧，其實即係第一線最有效嘅 treatment 咧係做 CBT（Cognitive Behavioural Therapy） 認知行為治療咁樣。咁但係如果做咗6至8節之後，因為一般如果做抑鬱一個 CBT 嘅 protocol 應該係12至16節嘅，但係通常我哋都話，如果做咗6至8節都唔係好有轉變咧，我哋就要求，而嗰個做緊嗰個人都係嘅，佢會知道我哋要做 review，就要考慮係咪要加其他人入去啦，例如可能係醫生啦，又或者會唔會係加家庭治療師啦？咁呢一個咁，但係呢樣嘢大家唔知都唔緊要嘅，因為呢個唔應該係你家長嘅責任嚟㗎，呢個應該係offer treatment 俾你嗰間房嘅人，佢要知道佢自己呢個係佢嘅專業嚟㗎嘛。咁所以，但係簡單嚟講，都係 evidence-based treatment 嚟嘅。咁催眠未係，亦都暫時未有好多臨床實證係講緊治療抑鬱好有效。所以如果你話我入嚟 NHS，我係要揾催眠，咁就算你好抑鬱都好，都係冇㗎啦。咁可能佢就話咁你可能要自己出去揾其他途徑咯。好嘛？呢個大家明白，因為如果你講緊心理治療啊，嗰啲有太多啦，而家即係每一日都有好多新啊，或者其實過去都有好多嘅新嘅一啲唔同嘅方法，但係喺公營服務可以叫做可以 offer 嘅咧，只可以係 evidence-based treatment 咯，就係 NICE guideline 咯，好冇？咁好啦，所以咧簡單recap 一啲就係大家聽完咁多嘢都好，唔記得都唔緊要。第一樣嘢你要知道嘅就係我應該入完呢啲房之後係有信嘅，有一封 assessment letter 嘅。佢哋唔叫 report 㗎，除非你真係做嗰個 ADHD 即係個 neurodiversity 嘅 assessment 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哋通常叫呢叫 letter。你應該要收到封信，其實就係講晒嗰日你見嗰間房嗰個人入邊嘅情況同埋建議，而呢封信入邊應該有個 care plan 喺度嘅，即係佢建議你做啲乜，啱唔啱呢間房，留唔留呢間房，唔留呢間房去邊，佢應該都寫晒喺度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見完之後，通常一般咧啲機構都即係個 trust 都係會講緊，大概係14個工作天，你應該係會收到呢封信嘅。咁如果冇咧，係應該要追嘅。我暫時冇聽過有人係有啲出世話唔出，應該係要出嘅。呢個係你去完每間房都應該有嘅，好唔好啊？呢個係大家要知道啦。好，咁藥咧就輕輕帶過得啦，因為呢個唔係我嘅專業。咁但係咧大家通常都會問點解即係我香港開啲藥，我嚟到又唔開翻俾我啊？咁都係嗰樣嘢啦。其實喺香港嘅醫生咧，都係好大部分嘅精神科醫生都喺英國度 train 㗎。咁但係
呢個係文化差異嚟嘅，我都同有好多香港精神科啲醫生有傾，佢哋雖然喺英國 train 都係話 evidence based， 即例如抑鬱症第一步first line treatment 唔應該係用藥，應該係用心理治療。但係點解香港未見到 psychologist 就已經開咗藥咧？呢個係文化同或者係。我都唔知呢啲係咪叫文化，但係個醫生嗰次同我講，香港醫生就話可能我哋香港人都係比較現實啦，係咪？即係邊樣嘢快，邊樣嘢慳錢，開粒藥可能慳錢過要等見個心理學家嘅。咁呢個就已經唔係講緊 evidence 㗎啦。但係我會話俾你聽，原則上理念上我哋應該係一樣嘅，因為佢哋都係咁樣 train 出嚟嘅。咁但係實際點運作？就唔係啦，咁所以就正如有啲家長講，點解我喺香港可以咁容易攞到抗生素嚟到，哇！即係發燒好耐都唔得，就係原則上就係唔應該一嚟就用啲咁重嘅藥咯。咁只可以話係文化或者係咯，我只可以用文化差異嚟去解釋啦。咁但係咧係真嘅，ADHD 藥咧喺英國而家暫時嚟講係全國短缺嘅。所以做完評估，我哋成日都話，唉，真係好不幸就係你要排4年去見攞 入嗰間房做 ADHD assessment， 做完唔係即刻有藥嘅喎，再要過隔離房叫 ADHD clinic 攞藥，就係要再排1年至2年咁啦。咁所以有好多就唔係淨係大家，呢個唔係淨係大家，係本地嘅家長都會覺得好困擾嘅，因為呢個係全國都欠缺 ADHD 藥啊。咁好多人就會諗，咁我不如去私家啦，好冇？私家咁呢度我唔可以算啦，唔好講。就總之就係私家去攞藥啦。咁但係私家攞藥咁好貴啦，係咪？咁就好貴。咁我就會諗，我係咪私家攞完藥，我會排快啲 NHS 咧？冇分別嘅。我話俾大家聽，你係排隊就係排隊嘅，唔會你喺私家攞完藥就會快咗。仲有一個情況嘅就係，通常你私家呢度私家開俾你嘅藥咧，翻入到 NHS 嗰間房嘅醫生未必要開翻俾你㗎，冇責任要開翻俾你㗎，因為每個人都應該有自己嘅專業㗎嘛。你睇第二個醫生唔代表我呢個醫生要聽嗰個醫生話㗎嘛。所以個概念就係，佢入到去係由頭佢做個評估，佢覺得可以開咪開咯。又或者佢就算覺得可以開，但係NHS 冇嗰隻藥喎，咁都係冇嘅喎，因為私家嘅藥有時未必係 NHS 有嘅藥啊嘛。咁所以呢個就唔係淨係關係咪香港拎嚟啲藥嘅問題，而係本身NHS 你嚟入去就係見翻嗰度嘅醫生先可以噶啦。好，咁就所以你話係咪好唔同咧？我又真係唔知係咪真係好唔同，因為我覺得香港同英國本身我哋做嘢嘅手法都係話 evidence base 嘅。本身香港我哋以前做嘢都係跟 NICE guideline 嘅，只不過唔知點解到真係運作起嚟嗰陣，香港就唔係完全跟晒 NICE guideline 咯。我會講，又或者可能係咯，我都唔知點解。但係呢度就比較對於guideline 係執得好緊嘅，佢哋咩都要跟 protocol。你唔做1、2你就去唔到3嘅。呢度係咁嘅，係真係。咁但係你問我自己個人感覺啦，我覺得香港嘅早期介入係做得好啲嘅。雖然理念上呢度都覺得早期介入係好緊要，即係應該由早就要睇到佢有咩問題去支援，但係香港真係做得好嘅，佢哋學前嗰個評估同學前嗰個支援係做得好好。咁所以有好多所謂問題啦，無論個教育有幾壓迫都好，都好快好似浮現到，或者令到啲家長，咦，響咗啲警號喎，等我可以多啲留意喎。咁呢一個係香港係做得真係幾好，因為香港人好多，人盯人，淨係喺學校都有社工，喺學校都有心理學家，呢度就好難啦呢度。咁所以我會話俾你聽，理論上其實大家用嘅嗰個 training， 大家訓練都係好類似，不過實際運作起嚟係真係有啲唔同咯。咁呢個大家係要可能都要適應下嘅。好，危機處理啦。咁頭先講啦，其中有一間房做好多評估噶嘛，仲有一個評估有一間房係專門做 crisis 嘅評估嘅。咁嗰啲咧就係你去完分流站，姑娘就話你即刻要入去，即刻去 crisis 噶啦。咁 crisis 就係講緊 risk 啦嚇，個 risk 已經係好 immediate 噶啦，就唔係嘅。大家記住危機處理唔係做 treatment 啊嚇。
crisis intervention 唔等於做 treatment，crisis 就係做 crisis， 永遠喺天台有人想跳落去，你嗰刻唔會同佢做輔導㗎，你嗰刻係希望減低個風險，令到佢安全先㗎。treatment 係等個人安全咗，我哋先做㗎，咁呢個係有分別嘅，所以永遠 crisis team 嘅介入係短期嘅啫。過咗嗰個 crisis 之後，佢就會幫你帶你去返另外嗰幾間房去跟進㗎啦。咁打111係可以嘅，係啦。咁111就係我哋 after 即係 office hour 嘅一條，你可以打去話要揾 mental health practitioner 傾你嘅精神健康咁樣咯。有冇翻譯啊？有㗎啦，你要見乜嘢都有翻譯㗎啦。